恭喜勇哥，元朗分店開咗啦！喂，多謝，恭喜勇哥。聽日先至係正式大好日子啊 OK，到時過嚟飲杯咖啡。一定。今日係我哋利嘉閣工商鋪成功為我哋嘅客戶勇哥陳皮燒鵝喺元朗揾到心水鋪位，特別多謝我同事 Eric 全程努力咁跟進。應該嘅，最緊要係勇哥滿意啦。Eric 就好幫得手嘅，交俾 Eric 幫我揾靚鋪咧，我就好放心。Eric 啊，你點解會介紹阿勇哥租元朗呢個位呢？係啊，元朗區美食雲集啊，消費力好強啊，而且係傳統嘅氛圍好濃厚啊，好適合勇哥呢個品牌喺呢度元朗落地生根。係啊，好多元朗嘅朋友咧，佢好遠都出我九龍啊、香港嗰啲分店食燒鵝，咁佢問你嘅燒鵝咁好食，幾時去元朗開翻一間啊？咁嗱，適逢咧 Eric 哥咧就喺元朗介紹個靚位俾我，咁我就決定咧喺元朗開一間勇哥陳皮燒鵝，方便咧元朗嘅食客朋友咧喺元朗都食到我勇哥陳皮燒鵝。呢個鋪位嘅人流夠喎，夠光猛闊落，啱晒勇哥對開新鋪頭嘅嚴謹要求啊！勇哥啊，呢間係你第5間嘅分店，你個成功秘訣必定同呢個出品有關。係啊，我哋由選材到製作，每一個步驟都好嚴謹嘅。特別咧係我哋用10年新會嘅老陳皮去首創咗我勇哥嘅陳皮燒鵝呢個招牌，好多食客食完都好滿意。勇哥嘅陳皮燒鵝匠心獨運啊，一定會世代傳承嘅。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元朗店嘅勇哥陳皮燒鵝，希望大家多啲嚟支持。恭賀勇哥生意興隆，客似雲來。多謝大家，多謝大家。